各位觀眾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對颱風海高斯作一個全回顧。以下落嚟片段係一啲基本嘅資料。之後我哋先睇下維基百科嘅資料先。之後就有我對呢個颱風海高斯嘅評價。Let's go！ 今次令天文台掛咗9號風球，海高斯喺登陸前爆發增強，去到颱風135公里每小時風速。喺澳門要更加掛10號風球，海高斯本來預測去海南島一帶，最後喺珠海登陸大東條。本來預測只會有熱帶風暴級別登陸，最後竟然變咗颱風級別。喺香港市區普遍吹強風，離岸間中吹烈風或暴風。本港風勢相對嚟講唔算太強，但喺澳門清晨時急速增強，由烈風去到颶風，風力僅次天鴿，超過山竹。澳門係一定要掛10號嘅。喺香港方面，由於海高斯迅速爆發增強，而且近咗香港行，所以都要掛9號㗎，因為香港可能吹颶風。由於今次佢喺香港80公里內掠過，所以算係正面襲港。呢個就係我對呢個颱風嘅評價啦。咁以下片段係香港風力實況。首先係19號嘅凌晨情況。各位呢度咧就係啱啱對上個天氣啦，咁而家我哋濕晒啦，點啊？而家有咩風力？見到荃灣方面就未起風嘅，咁風力都未算太強。哦，追風！
間唔中有陣強風嘅陣風啊。嗱，增強。即係8月19號朝早9號風球嗰時候嘅實況。見到朝早嘅風力咧就普遍強少少啦，但係最強嘅時間就係凌晨4至5小時。咁呢個咧，呢度就係所有關於颱風海高斯嘅全面回顧啦。多謝大家嘅收看啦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